好啦，迪當右路推埋去隔，哎呀，好靚！我話佢有質素嘅迪當。先開紀錄嘅係 City Boy， 呢個香港出世加納嘅球員，射翻個尾柱，飛到盡都救唔到啊！李海宏。先開紀錄嘅係 City Boy。唉，點解佢係冇身份證呢？即係其實香港有希望嘅啲足球，即係我唔知佢平時係點啦。咁但係我覺得足球就先唔好睇呢樣嘢啦。即係你要增強實力，有啲有質素嘅球員，起碼可以踢到喺香港啦。咁啊，又講多啲阿迪當嘅嘢啦。即係其實好多有啲港超球隊都想簽佢嘅，即係呢個年青球員。即係可惜真係冇身份證嘅啫。咁啊，即係當然啦，呢啲咁嘅制度我又唔係好明白啦。我成日以為係香港出世就已經係可以攞到身份證，原來爸爸媽媽冇身份證，你就算香港出世都係冇居留權嘅喎。原來係咁樣嘅喎。咁啊，令到佢就真係錯失咗可以喺呢個甲組或者係港超上陣嘅機會咯。即係唔好話上陣啦，你跟住操波都已經係完全係唔同晒。好啦，莫斯俾翻迪當，即係你諗下一個加納籍嘅球員，即係佢哋啲外籍嘅身體機能係 fit 啲啊嘛，咁亦都可以。如果係直接係香港嘅，你話幾好咧？咁啊，迪當就近排有上過，即係有啲訪問